呢度大家熟唔熟悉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宜居祖國遊記，我係 Linda。我係講劉師兄，我哋而家係獨黑中。嗱，呢啲真係嚟過，我哋分享過咧，我哋就唔影啦嚇。啊，唔上去啦，都行一圈啫。少少咧就話落雨啦，已經黑，有啲黑黑地。咁我哋尋日就嚟到香格里拉，哇！今次我哋狀態堅啦，本來都死下㗎，都有少少死下。跟住2罐可樂，懟落去。所以真係啊，甜嘅嘢真係必須啊，上到啲高海拔嘅。同埋咧都有飲葡萄糖。葡萄糖冇啊！我尋日全日一支葡萄糖2罐可樂，咁啊翻山啦，咁啊直到依家啱啱食完晏又拍咗支可樂。你睇，而家係第2日，上一次嘅第2日咧，佢死狗喺個民宿入邊瞓緊覺啊，吸緊氧啊！我哋啊，依家又話晏啲，又話落雨啦，咁啊依家係咁以入去古城行個圈啦，即係跟住買餸，又煮飯食啦，翻別墅煮飯食。咁所以你話啊，我哋有時揾啲平嗰啲，即係性價比好啲，最緊要乾淨啦，梗係咪？煮下飯啊，即係出嚟就等於喺中山生活一樣，其實都不過係換個地方生活。係啦，而唔係換個地方生活，而唔係話啊，我一定要每一日都要去邊咁樣咯。咁啊呢次去西藏咧，最主要第2次入藏啊嚇，最主要咧就係想去墨脱同埋羊卓雍措，一錯再錯。啊！呢兩個地方咧，上次入藏嗰陣咧就冇去到，所以咧今次咧最主要去呢個。因為上次咧冇辦到邊防證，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嘅。因為墨脱咧一定要邊防證先去到嘅。今次我哋做足準備㗎啦。今次喺中山攞咗邊防證先，咁啊到時攞最想落墨脱真係。我哋上次仲轉經。哇！要10幾個人先可以轉到㗎呢個轉經筒，不過今次我哋就唔上去啦，我哋行下古城睇下，跟住就其實古城個古鎮好真係個個都係咁食下，都係買星辦同埋餐廳。麗江啊、大理啊呢啲古城都係咁樣㗎啦。都冇乜嘢做啊，行下啦，買杯咖啡飲下，好行啦。你睇呢啲警務亭啊，幾好啊，有免費吸氧服務啊！請問衛生巾？嗱，幾好啊！呢啲係純氧嚟嘅，即係你已經係高反到不得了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吸啦。哦，咁啊同嗰啲同買嗰啲樽，咁啊哇，濃度高啲咯呢個。呢啲幾好啊！啊，謝謝啊！你睇呢度幾多羊羊嚟做道具咩？個個都係抱住隻羊影相。頭先見到一隻咧着住裙仔啊，你睇啊，幾乖。咪影女嘅。來姐姐，你讓老闆牙抱起來。真係搞笑。幾多靚女你唔影，你影完你成日都想影靚女啦。Later。啊，落雨啦，提前落啦，而家我哋嚟超市買嘢煮飯，又買餸煮飯。好大間咯！而家出邊咧賣廣告話有海鮮都有喎。不過我而家突然間咧諗下咧，好似係出嚟玩煮飯嘅阿娟，好似出嚟玩煮飯嘅時間好似仲多過喺中山。中山太多損友喎，成日嗌話食飯啦咁樣喎。哎呀，真係呢度係。係啊。喺中山都未煮到咁多餐飯出嚟幾多日啫？哇！都唔記得咗煮咗幾多。方便啊嘛。混吉嘅啫。同埋你又唔食呢度嘅，因為川菜又撞。呢度真係唔係川菜就撞餐，你唔食噶嘛？哇！你係阿媽都有。盡量有條件煮就煮。
所以朋友仔唔使驚啊，乜嘢都喺嗰邊帶過嚟嘅，唔使嘅。喂，聽日早餐又呢度乜都有得帶，乜都有得賣。啊！哇！呢間嘢真係犀利啊！哦，九字蝦、海鮮，哇！波士頓龍蝦都有喎、哦，好大好大。我哋就唔會喺呢度買海鮮食噶啦，我哋睇下買啲餸啊！啊，喺啲大廚買乜嘢？蒸雞。哇！仲有羊肉、牛肉、豬肉，乜肉都有。嗱，打邊爐嗰啲嘢都有。哇！呢度真係好貴哦，23個8。我喺昆明買呢，好似係10幾蚊㗎咋。哦，呢啲高檔超市嚟嘅。啊，自出售浪漫包辦愛情。魷魚筒、蝦、小龍蝦、魚，乜都有。啊！大廚話今晚蒸雞，不過太大隻啦，喂，搞佢唔晒，不如買雞中翼蒸啊，係啊，好金針雲耳蒸。好。我哋出嚟玩金針雲耳啊，講你都唔信啊，好多嘢帶咗出嚟啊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當瑤柱都有啊，八爪魚鬚咯。哇！咁大嘅。攞嚟炒啦。攞個袋買啲雞中翼算啦，23個8一斤。都幾貴㗎啦，係嘛？咦！哇！雞螺有4個9一斤係嘛？呢個全部一粒粒切晒個螺柚出嚟。百里香係嘛？叫咩香啊？見到都驚啊！話千里香啊！早就知我唔食。好，攞袋。Later。今晚幾豐盛。3餸1湯就豐盛。3餸1湯夠啦，你仲想點啊？食到呢個嘢，番茄炒蛋。呢個必要最必冇嘅之後。呢度煲緊湯啦已經。燜啊！哦燜啊！哦。燜5巴腩。5巴腩。好啊！原來咧啲藏文係咁咧，我見到佢呢條好得喎，真係。係啊。我覺得佢呢條湯咧係湯埋上。係煙湯嚟㗎，啲煙咧就走咗上去㗎。係。上面嗰度有冇湯啊？冇啊，佢有個爐㗎，又有一個爐啊。係啊。咁咪令到呢間房好溫暖。係啊。佢哋冬天都係靠呢個爐㗎咋，因為我哋去喺西藏咧去食飯呢啲餐廳啊咩都有呢個爐啊。咁大咯！使唔使一開二啊？太大啦！你啄唔到啊！你點晒人哋會唔會鬧計？唔喎，正式㗎。OK 喎，真係識着㗎喎。係啊。都做得好快。嗱，旅行又點啊？旅行都有湯飲㗎。咩？苦瓜、排骨、黃豆湯啊！唉，咩蒸雞？金針雲耳咯。哦，金針雲耳，跟住仲有呢個，但係我哋而家呢個幾好火啊！你睇下，着啦，呢度興住啊，5巴腩炆蓮藕，啊，幾好火食啊！仲有一個菜炒緊。仲可以睇住電視啊，睇住新聞啊！啊，呢個別墅真係租得好啊，幾好啊！呢間嘢實在太抵買啦，係嘛？係啊，12蚊3晚。熱水自由，跟住佢飲用水都係嗰啲5之後嘅過濾水嚟㗎，幾好啊！
跟住盒仔啊帶埋出去。係咯，又有香港台睇，啊正啊！好滿足㗎啦，唔使話豪華團㗎啦，呢啲經濟團已經係好滿足啦，真係。我哋窮遊啊，好多朋友估呢間嘢咧，最高估到3000蚊一晚，真係笑死跟住阿大廚有冇影阿大廚喺度炒緊？有啊，而家炒緊齊啦，你睇下。呢度倒啲油落去咯，啊，跟住油咯。炒緊油飯菜，豆豉鯪魚油飯菜。熱粉湯飲住先啦，冇買出嚟啦。得，等埋啊！等埋啫，一齊啦。睇下幾豐盛。嚟！哦，食飯飲湯。Later. 哦，食完飯開台，哇！你班嘢究竟係咪去旅行嘅咧？我想知道。又煮飯，又煮飯又打牌，有冇跟錯團啊？依家國粹嚟噶嘛？好啦，麻煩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分享、點讚同訂閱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